Hi Lily，香港嘅。你又諗唔到食咩啊？咁點啊？係咪？好煩啊！點算啊？你講一次頭先 IIC 問阿 K 嘅問題。大陸啲可樂係大陸嘅，即係大陸你係大陸㗎嘛？香港嗰啲全部1升盤㗎嘛，你睇。對認真係你知啦，幫對認真大獎味，唔使客氣。你 X 你好冇？扮懵啊！你喊啊！你嗰啲 cheap 嘅，好買咧，都係買啲外國即係嗰啲呢邊度咧，即係泰國嗰啲。係咯，可嚟㗎。我冇飲泰國嗰邊。唔係，咁你唔知佢就可能攞㗎啦嘛。咩啊？係咪隻眼勁大？覺得好細。妖，勁恐怖。大咩？大咩？大好大，低能啊你！咩啊你？夠啦！係咪可樂勁？佢冇出過聲啊佢。我都冇諗住睇講嘅。有啲煩嚟啊！佢淨係食芝士啊！好煩啊！咁點啊？你想食咩啊？你想食咩啊？知啊！勁恐怖！我發現到，咦唔見咗？喂，頭先嗰嚿肉唔見咗。你收埋啊嗰兩個盤。我俾影低佢。